係俾阿大培一個預祝佢將來成親嗰陣時要擺。小尊你都未成親嘅，其實我都有機會係你自我糊嘅，你知唔知？我唔會嘅，香港係一夫一妻，我冇咗呢個機會啦，話俾你聽。即係我要咩美國拉斯維我肥咗啲節㗎，你嚟緊咧話俾你聽，點都好，你將來你結婚又好，你唔結婚又好，記得請我哋。喂，等陣先，邵尊，你曾經講過你寧願不舉都不分啊嘛，冇錯。呢個咩事啊？呢個冇辦法，呢個我當佢親細佬一樣啊。哦，OK 啦。將來佢有機會結婚嘅咧，首10圍我包咗佢。聽唔聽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兄弟，睇你啦，話俾你聽。喂，而家一定要唱歌先，唱歌先，好。音樂唔該，起音樂。冇辦法，呢歌咧。你使唔使睇住歌詞？你飲咗好多。睇住歌詞啊！佢唔知唱印度文出嚟啊！睇下你。大會揀嘅。識唱咪一齊唱啦！亦都多謝咁多位今日嚟到嘅嘉賓，我哋大家俾掌聲自己。已經第2段啦，好似。活着你輕舟照靜我之間，心內千歡愛是無限，淡淡背影深入在我心間。萬座情關，萬水千山。嘿呀嘿呀嘿呀嘿，嘿呀嘿呀嘿呀嘿，一生中你離合是否灌溉，是怨是愛，難計得失意愛。嘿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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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，團結一心有神傳奇。哪怕是萬尺風浪，都可挽手衝天地。嘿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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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，永在分享快樂原地，笑與淚在你我之間，人生多驚喜。多謝晒各位啊！好，我想問你個問題。係。家燕姐啱唔啱？啱唔啱？咩叫啱唔啱？你差邊方面啦？範圍裏邊。我唔敢射到咁高。好多謝今日大家8個。唔緊要，你揀啦。清唱。你拿手咩歌啊？我冇所謂㗎。有咩？燈打成世界對唔住嗰啲，我成日都慢唱。咩歌嚟㗎？呢首哎呀哎呀係咩歌？你醉咗啦！
冇辦法嘅。你揀你揀。我諗緊，真係你霎時之啦。勁歌金曲。佢唔會知啊，趙尊邊有聽過我啲歌？親情笑聲，沒再分離，快樂過心內。你又真係咁習慣嘅？跟住咧，下個歌詞係咩？咩我心情與醉。咩聲線不變改係咪？估唔到佢後生我識呢歌啫。你唱兩句啊，咁你清唱，你是但你識得啲咩你講？粵曲得唔得？粵曲唔得㗎，粵曲要收錢，唔好傻啦。佢爹哋真傳啫，唔係係咩？二路。嗰啲人揸住個缽去攞你呢個報名呢樣嘢。唔好啦，今日大家都已經開心。好啦，今日大家飲包食醉，我好醉。OK， 大家多謝大家今日來臨，咁今日嚟多謝小張，多謝。喺呢度咧，大家再俾啲掌聲我哋嘅 Cindy，OK。同埋我哋幕後好多我哋嘅團隊，再加上我哋嘅贊助藍妹，係咪？仲有邊個？大家最緊要大家捧場啦。下次就開啟德㗎啦，演唱會咯。多謝兩位，多謝兩位。今日呢個係我哋嘅教授，佢有好多諗頭嘅。OK，大家俾多啲意見喺嗰度咧，即係嗰個記住歡迎留言。留言嘅話，佢會同我講嘅啦，話俾你聽。多謝晒，好。好嚟，最後一次歡迎各位嘅光臨，因為多謝。我係第2次同兆尊飲酒嘅，第一次咧係今晚有派打。咁當時咧，兆尊都同我頂唔少酒嘅。其實佢今日都幫我頂唔少。我話俾你聽，下次唔好再玩酒。我真係顧念唔到咁多，真係。佢好照顧我啦，即係通常玩親呢啲遊戲咧，即係佢轉數係快好多問。唔係，你俾個電話我轉數都好快嘅話俾你聽。我銀行戶口過晒俾你啊！9牛1毛。講呢啲。你點講都要洞房㗎，今晚唔好走㗎啦，話俾你聽。好，thank you各位，我翻去食西米露好。